我覺得入嚟呢一度讀咧，其實同傳統學校有一個好大嘅分別啦，就係我喺呢一度會學到唔同嘅技能啦，會多過出面啦。一個關於航海嘅知識喺呢一度喺 Form 1到 Form 6都會學到啦。而我哋喺16歲左右已經會考我哋第一個船牌啦，然後我哋夠年齡就可以即刻換個牌翻嚟，咁就可以去投身我哋嘅海事行業啦，做到呢一個快人一步啦。咁我準備會考本地船長3級證明書啦，遊樂船隻2級操作人證明書啦，同埋呢一個嘅無線電話資格證書嘅。同埋我哋喺呢一度嘅經歷同出面的確係有啲唔同嘅。我哋喺呢一度有可能係會比出面多活動啲啊，除咗課本入面嘅知識或者課外嘅知識，例如一航海嘅技巧啊，一啲唔同嘅活動都可以令到我哋有更加多嘅得着咯。